其實咧，你嘅領隊咧，非常親愛嘅領隊咧，你睇你嘅大約22餐有關於番茄嘅飯啦。咁多番茄，係啊，番茄醬啦，全部都係嗰度。即係你日日都數嘅喎。係啊，最新嘅係啊，呢架咧係你新嘅車，新嘅車。OK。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elson 啊！我諗咧，相信踩開單車嘅你、熱愛單車嘅你咧，都曾經有一個職業車手嘅夢想啊！咁 Giant 咧，其實佢由90年代開始咧，陸續咁贊助好多唔同嘅國際嘅職業車隊啦。嚟到近年咧，開始咗一個 program， 就係叫 Grassroot Program 嘅。咁佢就喺世界各地發掘唔同有潛力嘅車手咧，俾呢個機會佢哋咧去西班牙有2個星期嘅 training camp 啦。喺 training camp 過後咧，佢哋就會喺呢一班有潛力嘅車手當中咧，慢慢挑選，然後有機會去被揀選成為佢哋贊助嘅2級車隊咧 Team Kern Pharma 去幫佢哋完成呢個職業車手嘅夢想。咁咧，我今日都非常之開心啦 ！Grassroot Program 咧係喺全世界各地嘅車手當中係揀8位 attend 呢一個 program 啦。咁我哋都非常之開心，亦都非常之幸運啦。Giant 都挑選咗一位嚟自香港非常有潛力嘅車手去 attend 呢一個 Grassroot Program。嚟緊下一個禮拜咧就會去呢個西班牙去進行2個星期嘅 training camp 啦。咁我事不宜遲，就介紹喺我身邊呢一位咁有潛力、咁幸運嘅車手，咁佢就係 Snowfar 嘅 Tommy 啦。你好，咁我就係有呢個機會去呢個 Giant 嘅 training camp 嘅一位香港車手啦。我係 Tommy 啦，咁我1年半前啦，咁我開始踩緊單車啦。開始踩單車嘅時候，我就加入咗 Team Snowfar 咁去進行啲系統嘅訓練啦。1年半後，我自己都諗唔到自己可以去到呢個位置，或者有人揀到我去呢個 program 啊嘛。其實我自己咧都非常之驚訝啦，我收到Giant send 俾我 email 就話我哋當中有個香港嘅車手去揀選咗啦。我直頭當時係嗌咗出聲咯，即係成個 office 嘅人都聽到喺度嗌咗出聲，即係咁我嗰陣時咧已經係第一時間我就記得係即刻打翻俾彤彤咧。咁彤彤咧佢一開始聽到我電話嘅時候佢都呆咗㗎，佢要我重複一次。真係揀中咗，真係 Tommy 揀中咗，先俾到反應我。又問下你嘅感受啦，即係譬如阿彤彤同你講，哇，你揀選咗喎，咁你當時嘅 feel 係點啊？咁我收到呢條 message 嘅時候咧，咁我喺街度嘅，咁咧我一睇到嗰張相啦，咁我就係呆咗嘅，我係呆喺度企嘅，咁我睇嗰度專心咁睇啦，咁啊仔細咁睇係咪真係呢個 program 入選咗我啦？咁係嘅，咁我都感到即係我都覺得好驚訝啦，跟住流淚，跟住咁就冇係嘅，咁就好驚訝啦，同埋好開心咯，自己嘅可能一啲嘅努力都有啲回報咁咯，覺得係。你對嚟緊呢2個禮拜喺西班牙嘅時間有咩期望啊，或者有咩抱負啊？咁我嘅期望係可以完成到佢哋俾我嘅 program 啦，可以好真實咁了解到當地踩車嘅情況係點咯，同埋啲職業車手嘅一啲冇人知嘅地方咁樣。咁啊，我可以了解到世界唔同各地嘅年輕車手嘅訓練方法啦，學習下佢哋係點樣訓練啦。我諗你踩開嘅 friend 啊，或者認識身邊嘅 friend， 我諗都係可能係香港嘅車手為主啦。咁都希望喺你嚟緊2個禮拜喺西班牙嘅 training camp 咧，都可以同世界各地唔同嘅車手去大家交流一下踩車嘅心得啊，大家 training 嘅方法啊，有所得着啦。都預祝 Tommy 喺嚟緊2個禮拜喺西班牙嘅 training camp 就有踩出更好嘅成績啦，因為當中都有啲測試要去進行嘅。一切就祝你順利，盡情享受呢2個禮拜嘅西班牙嘅 training camp 咯。多謝 Giant 俾咗呢個機會我去呢個西班牙嘅 training program 啦，多謝 Nelson 啊去提名我啊，咁仲有就多謝Team Snowfar 啦，咁呢1年半嘅對我嘅栽培真係好感激，我會好好咁喺曾曉彤嚴厲嘅指導下嘅訓練下，多謝彤彤咁樣都俾咗呢個機會我去做呢啲測試，就咁咯，係。仲有佢咁嚴厲嘅訓練同埋管教，去栽培你一個人才出嚟，係嘛？我會好好珍惜呢個去西班牙嘅機會，咁就會用盡我嘅全力去完成呢個 program 同嗰啲 test 係。咁啊，講到彤彤啦，咁其實咧有一件事咧，鏡頭面前嘅觀眾咧 ，Tommy 係唔知嘅。咁呢件事咧，我就宣佈啦。其實咧，你嘅領隊咧
非常親愛嘅領隊咧，佢係會跟埋你一齊去西班牙 training 嘅。話你睇佢樣，你係唔知㗎。嗱，佢係第一次先知嘅。咁佢咧就會係一齊同你去西班牙，喺呢2個禮拜嘅頭個禮拜就會係陪你一齊去一齊呢個 training camp 去西班牙嘅。OK，因為完全唔知啊 ，Tommy 係完全唔知嘅，係而家呢一刻先知嘅啫。有咩感受啊？我會照顧好自己嘅啦，我唔會，都係走唔甩佢嘅魔掌啊嘛。唔係。Hello， 我已經到呢個 Pamplona， 咁我依家喺已經喺酒店入邊度等緊食晚餐啦。咁頭先咧就 Karen Farmer 嘅 mechanic 咧就幫咗我砌咗架車，咁我準備食埋晚餐瞓覺，咁就準備聽日訓練。咁我依家就得閒睇下出邊個環境係點先。咁咧其實依家時間已經係當地嘅8點半啦，但係咧佢係仲未日落嘅，佢哋係。咁啊話咁快 ，Tommy 就已經翻到嚟香港啦，咁啊完成咗佢為期2個星期嘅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而家有請 Tommy 講下你嘅去完呢個感受啦。咁我第一條問題就會係你去之前對呢個 program 嘅 expectation， 即係可能你想象中呢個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係會點嘅？咁你去完之後又有咩感受？有咩唔同咧？喺我去之前咧，咁我可能會好陌生，好難相處，係啦，好難，即係可能會驚啊，係啦，即係可能。即係我有時問佢嘢，佢會唔答咁啦，我真係驚呢啲啦。咁但係去到之後發現咗，其實唔係咯，係完全相反啦。咁有啲人係即係一啲好少嘅問題，佢都會好盡力咁幫我解決咯，係啊。我去之前我期望，即係我過到去我自己 pat 車嘅，但係點知佢技師話我哋會 pat 晒你啲車咁樣㗎，之後我好驚喜咯，係。即係佢哋都照顧得你好好啊！即係有咩疑問啊、唔識嘅，你一問佢就會答我，去答你啦。咁因為佢哋首先喺西班牙做集訓咁啊，當然。對嘅人就係西班牙人為主啦，咁又講下你啲隊員啦，佢哋又嚟自咩國家嘅咧？今次嘅 Grassroot Program 咁就有大約計埋我就有7個國家到啦，有台灣啦，有烏干達，有丹麥同英國，仲有荷蘭嘅。其實我哋主要都係用英文去交流嘅，同隊都係咁樣。咁當中都有學到啲少少嘅西班牙文啦，係啦，都幾得意嘅都。咁你學到咩？你講兩句。好啦，咁樣咁咧喺西班牙入邊嘅唔該就係 Gracias 啦，咁同埋仲有一個就係我哋食飯會成日叫啲人啦過嚟想加飯，咁我哋就會係咁 mas 啊。咁我哋喺食飯台度都係咁笑呢樣嘢，係咁笑啲人 mas 咁樣，即係口罩咁啊。西班牙話嘅單車點講先？呢個最緊要嘅喎。唔識。喺西班牙嘅飲食方面係點？或者喺呢個 program 入邊，我諗佢哋都有啲特別嘅 course 啊、嘅 meal 啊，去俾你去食㗎嘛。咁佢哋即係我去咗嗰度10幾日啦。咁其實3餐都係冇咩咁大分別嘅。都係食緊早餐就係你落去一個餐廳度咁樣食自助餐啦。咁通常都會食
燕麥啊同包嗰啲咯。咁午餐咧，咁佢哋會分為碳水啦、肉類啦同埋蔬菜嘅，飯後都有啲甜品咁啦。咁午餐嘅碳水就係會係一啲 pasta 嘅嘢啦，兩餐一樣，晚餐同午餐都一樣，即係普通嘅沙律嘅。肉就會有魚啦，有火雞咁咯，餐餐都有嘅 yogurt 啦就係。哦，唔係，我喺嗰度食咗大約22餐有關於番茄嘅飯啦。咁多番茄，係啊，番茄醬啦，全部都係嗰度。即係你日日都數嘅喎。係啊。咁佢係咪當中都有啲可能 nutrition 嘅 program 有啲課程俾你去？係啊係啊。因為我見你頭先所 mention 嘅一啲食物都係高蛋白質啊、高碳水為主啦，即係都係好 typical 有一個運動員所需要嘅一啲嘅食物嘅食材。咁我營養師喺呢個營，即係佢都有過嚟呢個營入邊同我哋講下啲關於 nutrition 嘅嘢啊。即係你一個禮拜入邊咁又係有唔同嘅訓練嘅，即係有啲日子係 rest day，有啲日子係做好高強度同好長距離嘅。咁佢都有教我哋係要點樣攝取呢啲食物啦，即係要攝取幾多同埋攝取啲乜嘢種類嘅食物。仲有喺即係比賽入邊咁補充品，佢都有同我哋講下咁樣嘅。我記得你有同我提過咧，你有一個測試定唔知訓練當中你有貼一塊嘢嘅喎。啊，係嗰個係就係想測試我嘅每秒嘅汗水會流失幾多 sodium 啦，從而你就有配合翻你自己。又可能要飲翻幾多個補給品嗰啲咯，係啊。咁啊，你頭先有講到 nutrition 啊，點樣去學去補給或者咩時間，要食啲咩，幾時要食咩啦？訓練或者測試方面，我見到有啲都好特別喎，又有啲會戴住面罩啊，跟住有時又要可能要吉下針啊。係咪即係要驗下啲血啊嗰啲咁？驗下啲係咯，可能同觀眾又講解下。咁我去到西班牙咁就做咗3個 test 啦。咁第一個 test 就係嗰啲肺活量測試嘅。咁就想測試我嘅肺活量係有幾多咁嗰啲同埋啲詳細數據咁啦。第二個測試就係去到嗰度有個 RAM test 嘅。我哋正常做嘅 RAM test 係1分鐘一格嘅。咁但係我過到係3分鐘一格啦，所以難度都係上升咗好多啊，都會3倍喎。咁佢就有個格嘅，咁某啲格就會有啲採集嗰啲樣本啦，即係乳酸樣本咁咯。開始又整，之後就去到最辛苦嗰時又吉下我隻耳仔，睇下我乳酸值係幾多。咁你覺得你喺西班牙呢個 grassroots program 所體驗到嘅訓練啊、嘅測試啊，同你平時可能喺香港啊，又有啲咩唔同咧？咁佢哋同香港唔同嘅都好大差別，有啲都講個乳酸啦、採集乳酸嗰樣嘢啦，香港係完全未試過嘅。同埋佢哋好仔細咯，咁佢哋喺嗰邊都俾咗個 task 我嘅，就喺嗰度測試完得出嚟結果咯，幾仔細嘅分得，即係佢唔會好似 app 咁樣，即係自動幫你計算咯，係。佢係真係人手咁幫你去睇咯。再即係根據你自己。即係你所講嘅 app 就可能平時有啲我哋用嘅軟件，佢就根據你嘅心率啊，定唔知 FTP 啊咁樣，咁你就去計呢個 zone 出嚟。但係佢呢個就真係根據你自己當時測試嘅結果，去再從而幫你分翻開。其實你嘅 zone 係其實應該幾多到幾多咧，就唔係一個 template 一個規模咁樣去計翻出嚟，一個規範咁樣計翻出嚟啦。我見到你除咗訓練之外咧，每日都有按摩㗎，係嘛？唔係嘅，咁係喺測試後先有按摩嘅。哦，或者一啲係長課咯，都幾得意喎！即係好似一個，即係好似環法車手咁樣，即係踩完一個長課一個訓練，即係高強度嘅一個。你踩車之後，佢都會有一個按摩師，真正嘅按摩師係正唔正啊個 feel？正，好正，係咪好專業啊？好專業，同埋成個車手咁。係啊，即係放鬆到嘅，係啊。咁啊，又講下你嘅 coach 啦。你出發之前，你又唔知佢會跟埋嚟啦。咁喺上次拍我哋條片嘅時候，又臨場即時知道佢跟埋咗嚟啦。咁啊，彤彤就應該陪咗你1個禮拜嘅。咁之後個禮拜就係你自己嘅。係。咁啊，不如又講下有彤彤嘅情況下，嗰一個禮拜同埋冇咗彤彤嘅嗰個禮拜又有咩分別咧？咁又已經輕鬆咗好多，free 咗好多，冇人睇住你。差別唔大。都係啦，咁樣都放心啲嘅，放心少少係，即係有人關照咁樣都好啲嘅。咁有冇啲咩趣事啊？有嘅，咁我哋就食完晚飯啦，有啲時間冇嘢做嘅。即係我同我同房個英國室友咧，咁佢都好得意嘅，講故事俾你聽。成日玩啲小把戲嗰啲啦，就可能變個魔術嗰啲咁樣嘅，玩下啲係好搞笑嘅。咁我哋食完晚飯都會咁樣行下玩下咁樣，傾下偈咁，都幾好，幾開心嘅。我記得你仲有 send 過一張相俾我，係你同一個運動員去 FaceTime 啊，係啊，咁有個嚟自烏干達嘅咁車手啦，咁佢係識跑馬拉松嗰個世界
紀錄保持者嘅，跑馬拉松嘅人咁啱得閒，咁我就可以同佢見下面咁啦 ，FaceTime。即 FaceTime，但係係啊即係佢哋兩個原本係識嘅，係啊 friend 嚟嘅。真係啊！即係嗰個人叫 Kim Choppy 啦，嚟自 Ineos 嘅，咁就會 support 下啲當地車手咁咯，係啊，即係透過 Ineos 去。哦，即係佢哋係同一個組織，即係一個 club 咁啊。係啊係啊。咁啊，都非常之難得嘅一個機會啦！你可以同呢個馬拉松嘅世界紀錄保持者咧，去 FaceTime 一齊溝通下啦。係啊，真係唔係人人都有呢個機會。係啊，好難得嘅經驗係。完成咗呢2個禮拜嘅 Giant 嘅 Grassroots Program 喺西班牙嘅訓練啦，都係嗰句啦。咁你嘅得着係咩咧？有咩最大嘅感觸？又學到啲咩咧？最大嘅感觸就係即係可以接受到啲咁專業嘅訓練啦，同埋咁專業嘅 train camp 咯，係啊。相信啦，去到嗰度嘅經驗真係自己先攞到嘅，即係講都講唔到出嚟嘅，好寶貴嘅去到嗰個經驗嘅，即係每一分每一秒我都好珍惜嘅嗰度。同埋又識到一班咁好嘅隊友啦，即係大家都 spend 咗呢2個禮拜一齊啦。係啊。咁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體驗到一啲唔同嘅程度嘅一個訓練啦，然後可能又有機會喺西班牙去踩單車啦，叫踩咁耐啦。係啊。咁即係呢啲機會都唔係人人都有嘅。咁就多謝 Giant 俾咗呢個機會去呢個 program 啦，十分感謝。咁你完咗呢個西班牙嘅 program 之後咧？咁啊，都即刻飛咗去北海道比賽啦。咁以我所知，你嚟緊咧都會去歐洲，又係接受第2個訓練嘅。祝你係一路順風，然後好好學習啦。多謝。係啦。身後呢個係咩車嚟㗎？呢架就係 Giant 最新嘅 Propel 啦，係啊。呢架咧係你新嘅車。新嘅車 ，OK，係我新車。係啦，咁其實就係今日 Tommy 咧係今日先啱啱攞到佢自己嘅新車啦。咁啊呢架咧就係 Giant 嘅 Pro Advance SL 嘅車啦。呢個顏色就係 Nebula 啦。咁啊 Tommy，不如你又講解下，因為我識你嘅時候，啱啱識嘅時候，你有同我講哇，其實我下一架車就係想換 TCR 嘅。係。咁點解你無啦啦又會又去咗換 Propel？因為咧我喺西班牙嗰度咧，咁就見到架 Propel，一見到哇！原來係咁樣啫，原來係同睇相係好唔一樣嘅，真係好唔一樣。呢架車係好 aerodynamic 嘅，呢架車係就好啱我啦。咁有時比賽都係有啲平路、啲上山咁，呢架車又咁啱好可以中和翻。即係呢個新嘅 Propel 又衝得咁上山又 OK。係啦，所以你就係因為咁樣就揀咗，係啊，換咗呢架。係啊，咁啱啱好又係喺你西班牙翻嚟之後咧，我哋啱啱到咗貨啦。我又見你換晒所有嘢都新嘅喎，即刻。係啊，冇錯。由 Ultra 升級到 Dura-Ace。係啊。咁啊，不得已再加埋個 Power Meter，係真係有必要嘅咁樣，有啲訓練咁都會用到嘅，所以我覺得就 OK 啦，係啊，可以買嘅。咁啊，新呢架 Propel Style 嘅車架啦，咁有2隻色啦，咁點解你會揀呢一隻色 Nebula 嘅？咁因為呢一隻色咧，咁咪低調啲啦，咁我中意低調啲嘅車嘅，同埋咧咁佢低調得嚟咧，佢都有啲閃粉嘅拉花喺度啦，都係幾好嘅，即係好中意呢啲細節咯。唔同角度佢又可能紫紫地啊、藍藍地啊咁樣。係啊。所有嘢都係最頂級啦，碳纖嘅鵝頸、碳纖嘅車把啦，全部一體啦。係啊。咁同埋就係跟呢個車架，即係 Propel 專用嘅水壺架啦。係。呢個係短啲嘅，呢個係長啲嘅，將呢個 aerodynamic 就達到極致啦。係啊。你今日先攞車啦，咁就未有機會去試呢架車啦，咁我哋就等你之後分享翻你嘅踩後感啦，咁都好期待你第一次踩落去嘅嗰下感覺。咁啊，今日好開心就有Tommy 啦，同我哋分享一下你 Grassroots Program 呢2個禮拜嘅得着啦，同埋當中嘅過程啦。咁希望你都會將你多學到嘅嘢咧，就帶翻俾你嘅車隊 Snowva 咧去分享一下啦，然後大家就一直進步啦。咁同埋咧之後就俾心機踩啦，然後喺單車呢個路上咧一切都順利啦。多謝你嘅支持，我會繼續努力去踩好嘅。再多謝下 Giant 咁樣俾呢個機會我啦，同埋出咗啲咁好嘅車啦。係啊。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都期待下一次再同 Tommy 一齊拍片，同大家分享一下單車嘅經歷啊嘅知識啦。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好，拜拜。好豐收啊！係啊，好豐收。尷尬呢句，我點應？咁你唔買啲番茄醬俾我咁啊？做手信啊嘛，講笑啊！